嚟到5月商圈咧，可以春天嘅一個95個方3房2廳2廁，仲咪有2個騎樓㗎，65萬就可以交易啦，10萬蚊嘅一個首期，2318蚊就可以供翻呢套單位，全部都係全新裝修嘅，帶埋家私同埋家電，全屋嘅一個電視櫃啊，都係比較開闊嘅，好開揚啊！大沙發、大茶几同埋我哋一個電視櫃，加埋我哋嘅一個空調啊，都係配好嘅。我哋一個抽油煙機啊、就台啊，都係做好晒俾大嗰邊客廳，呢邊餐廳分開咗嘅，正正分開咗，都係帶一個大門窗，呢邊都打咗1櫃做成嘅一個衣櫃位嘅，都係放咗一個4.5尺嘅一個床位度咗，3邊落床，兩邊2個床頭櫃，4嘅一個洗衣機就可以放喺呢度啦，放嗰啲洗浴用品同埋我哋毛巾架都係做好晒嘅，都係一個大門窗。我哋呢邊望出去就係我哋隔離嘅一個行政服務中心區嗰邊嘅，呢邊就係做咗一個乾濕分離嘅一個沖涼房嚟嘅。Hello， 大家好，我係家自己嘅 Apple 啊。今日我哋嚟到5月商圈呢度介紹一套二手靚樓俾到大家，就係我哋可以春天嘅一個95個方3房2廳2廁，仲咪有2個騎樓㗎。呢個單位嘅一個價錢呢，十分抵買，65萬就可以交易啦，仲可以接受上會，10萬蚊嘅一個首期，2318蚊就可以供翻呢套單位，而且呢套單位入邊全部都係全新裝修嘅，帶埋家私同埋家電，同埋全屋嘅一個電視櫃啊，呢啲都慳咗好多錢啦。而且我哋呢套單位樓下呢，都係有一個大型嘅一個欣豐生活超市，非常之方便我哋一個日常所需嘅。點解 Apple 今日嚟到我哋一個5月廣場呢？因為我哋一個騎樓大露台嗰度就可以直接望得到我哋一個5月廣場，仲可以望到我哋一個鄧澳河嘅一個河景。我哋5月廣場呢一邊呢，我哋行街啊、睇戲啊、食飯啊，都係可以滿足到大家嘅，而且非常之方便，10分鐘嘅一個路程就可以嚟得到我哋一個5月廣場啦。而且我哋5月廣場呢度嘅一個公交巴士266呢，就可以直接去到我哋一個沙田地鐵站啦。去到沙田地鐵站再轉站去到我哋一個香港呢，係十分之方便嘅，1個鐘就可以到我哋嘅一個香港，可以過關嘅啦。而且呢邊都可以坐我哋一個西湖出行嘅一個巴士，20蚊人仔就可以直接去到我哋一個關口嘅。所以我哋呢一套單位呢，唔理係我哋一個商業啦、交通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而且我哋呢套屋苑呢，我哋單位嘅呢套屋苑呢，佢係就喺我哋行政服務中心隔離嘅。我哋嘅一個露台都可以直接望得到我哋一個中運達大廈嘅一個真正嘅一個行政服務中心區嘅一個片區嚟嘅。我哋依家廢話唔多講，直接上去我哋一個單位去睇下我哋單位嘅一個情況啦。好嘅，依家上嚟到呢套單位嘅露台位，我哋露台望出去呢，都係比較開闊嘅，好開揚啊！望出去就可以望到我哋一條鄧澳河，所以呢個景呢，真係唔錯嘅。前邊就係我哋一個5月廣場啦。5月廣場呢，我哋行街食飯睇戲啊，啱先都講過嘅，比較方便。前面就可以滿足我哋嘅一個購物嘅需求嚇。前面呢度呢，都有一個大亞灣嘅第5小學。第5小學呢邊呢，學校周邊嘅話住嘅人就係比較多嘅，而且我哋以後呢個房想要出售或者出租都係比較方便嘅。隔離呢度就係一個中遠達大廈啦，就係我哋一個行政服務中心嘅隔離，所以我哋小區呢，其實好近我哋嘅一個5月同埋我哋一個行政服務中心嘅。講翻嚟我哋呢套單位先啦，呢邊就係我哋一個入門嘅一個客廳位置啦，客廳位嘅話佢都係好闊落嘅，擺咗一個大沙發、大茶幾同埋我哋一個電視櫃加埋電視，我哋入邊所有見到嘅呢啲都係所見即所得，都係買落嚟就係屬於自己嘅啦，唔使額外出錢去購買，除非你唔中意，可以換咗佢，加埋我哋嘅一個空調啊，都係配好嘅。同埋我哋呢一邊嘅話，我哋一個櫃啊，同埋電視背景牆啊，都係做好晒嘅。呢度就係我哋入門嘅一個位置。呢個入門嘅位置呢，就係我哋一個實木嘅鋼板門，加埋我哋一個指紋密碼鎖嘅。指紋密碼鎖嘅話，我哋開門嗰陣就比較方便啦，就唔驚帶頭黑，唔記得帶鎖匙嘅。呢個
指紋啊、碌卡啊都係可以嘅。呢邊就係我哋一個我哋沙發後邊嘅一個背景牆。入嚟從呢道門入嚟呢一邊咧，就係我哋一個廚房位同埋我哋一個餐廳位嘅。廚房呢邊佢係做咗一個開放式嘅，後期你可以自己加翻一個趟門就得嘅啦。廚房嘅話，所見即所得，都係一樣嘅。我哋一個抽油煙機啊、就台啊，都係做好晒俾大家。上邊嘅、下邊嘅一個櫃都係打好晒嘅，放嘅嘢都係可以放得到好多嘅。廚房嘅一啲用品啊，都係放得落嘅，都係第一個大面窗嘅。呢邊就係我哋一個一台四凳啦。平時有客人嚟嘅話，加多2張凳都係坐得落嘅，因為我哋呢個餐廳嘅一個位置係真係夠闊落好大嘅，而且嗰邊客廳呢邊餐廳分開咗嘅，動線分開咗嘅。呢一邊就係我哋一個休息區啦，呢邊就係我哋第一間房。第一間房佢依家擺緊嘅係我哋一個4.5尺嘅一個床位，呢邊嘅話都係有個好大嘅位置，佢係放咗2個床頭櫃嘅，都係第一個大面窗嘅一個落地窗嘅。呢邊都打咗一櫃到頂嘅一個衣櫃位嘅，所以平時我哋啲衫啊換季嗰陣啊都係執得落嘅。呢邊就係我哋第一間房，呢邊睇下我哋第二間房。第二間房嘅話，真係有一個好神奇嘅一個設計嘅，等陣話俾大家知。都係放咗一個4.5尺嘅一個床位，你睇擺咗呢個床位之後咧，做到3邊落床，兩邊2個床頭櫃，呢個位置都係好闊落嘅，都係第一個大面窗嘅，呢個光線都係非常之好嘅，同我哋主露台望出去嘅一個景色係一樣嘅，都可以望到我哋一個河景同埋我哋吳業廣場嘅呢一邊哈，呢邊都係做咗一個一櫃到頂嘅一個電子嘅衣櫃位嘅，所以我哋平時我哋無論每一間房佢嘅一個收納嘅一個空間真係非常之足嘅，俾大家睇下啱先講嘅好特別嘅一個設計就係呢個啦。呢一個第二間房出嚟咧，就係我哋第二個露台，呢個露台位咧都係好闊落嘅。平時我哋嘅一個洗衣機，如果你唔想放主露台嘅話，你就可以放喺呢度啦，因為佢都做咗好貼身嘅，做咗一個水龍頭同埋一個插蘇嘅位。平時我哋晾衫都係可以晾喺呢啲邊，我哋主露台就可以單純可以望翻嗰個景嘅啦。放2張搖搖椅啊，坐喺嗰度嘆下下午茶，食下早餐都係好舒服嘅，好寫意嘅。再嚟睇一睇我哋呢一個公共嘅一個衛生間啦，呢個就係我哋一個客位啦。佢雖然冇做一個乾濕分離，其實係夠用嘅。你睇我哋一個呢個沖涼嘅花灑啊，都係裝好細嘅。你睇好貼身嘅，呢個都係可以咁樣洗嘅，好方便。我屋企都係做用呢種嘅，呢都係帶咗一個大面窗。廁所嘅，你睇我哋放嗰啲洗浴用品同埋我哋毛巾架都係做好細嘅，加埋我哋一個鏡櫃嘅話都係可以通電嘅，呢度係可以着燈嘅，咩燈都可以，冷啊暖啊都係可以嘅。呢邊就係我哋一個主人房，主人房佢係一個套間嚟嘅，主人房咧都係好大，佢擺嘅就係一個大床5.4尺嘅，加埋3邊落床，兩邊嘅床頭櫃，呢邊仲有好闊落嘅一個位置，都係一個大面窗。我哋呢邊望出去就係我哋隔離嘅一個行政服務中心區嗰邊嘅，都係帶咗一個一櫃到頂嘅一個大衣櫃嘅，都係打造好細嘅。所以呢一套房所見即所得，佢真係冚唪唥都為我哋着想好，都係做好細嘅，可以話係拎包入住，攞啲衫褲啊同埋牙刷啊就可以入嚟住嘅啦。呢邊就係做咗一個乾濕分離嘅一個沖涼房嚟嘅，呢個乾濕分離區都係好大。馬桶啊、洗手盆啊，都係一體盆，都做好細嘅，都係一個大嘅一個面窗位。好啦，我哋呢一套房咧，依家就睇完啦，帶大家睇完啦。呢一套房咧，佢係3房2廳，2個陽台，2個廁所嘅，佢就係95個方嘅。95個方入邊嘅家私家具全部都係齊嘅，連我哋一個電子櫃都係做齊晒嘅。而且業主佢俾到 Apple 嘅價錢真係好抵買喎，一個行政服務中心區，一個吳業商圈嘅一套單位，先至得
65萬，65萬仲可以接受上會，10萬蚊嘅一個首期，2318蚊就可以供翻呢一套單位啦。如果自己住真係好舒服，你自己如果呢套房出租，你最低都可以租得2500蚊嘅。如果覺得呢套單位你中意嘅話，即刻攞起你嘅一個手機掃我哋上面嘅一個二維碼，就係我哋一個二維碼，一個微信啦，一個 WhatsApp 啦，都可以掃到，都係可以聯繫翻我嘅。如果想實體嚟睇呢一套房嘅話，都係可以嘅。Apple 可以免費嘅1對1或者2對1嘅一個免費服務，去到沙田站或者關口接待大家過嚟睇下我哋呢套實體房，因為我哋呢邊啱先講嘅一個吳業商圈啊嘛，一個行政服務中心區啊嘛，仲有我哋一個交通又有一個西湖出行嘅一個20蚊嘅一個巴士就可以過嚟到嘅，你都可以體驗一下，真係非常之划算。好啦，今期嘅節目好快就結束啦，下期再帶嚟更加多嘅一個二手選盤或者一個新樓嘅一個資訊都可以問 Apple 㗎。新樓資訊嘅話，如果你想買新樓，我哋有額外嘅一個優惠嘅。好嘅，今期節目就講到呢度先啦，下期再見啦，拜拜。